由細個讀咩書，考過咩成績，至到揾咩工，至到揾到幾多錢，跟住過一個咩嘅生活呢？其實我哋人生之中係活喺形形色色嘅目標之中嘅。咁當然咧，有一啲係自身嘅追求，有一啲係人哋對你嘅期望，或者你一啲嘅承擔啦。尤其是喺銷售嘅世界咧，我哋一年就98萬個唔同嘅高 setting 啦，係咪？個人業績如是，團隊建構如是。而我哋推崇嘅嘢係人生要有理想啦，有目標啦，追求啦，全力拼搏啦。嗱，呢啲態度全部都係啱嘅。只不過喺熱情澎湃嘅背後咧，我哋更加要懂得嘅好好咁樣去照顧自己嘅車手咯，即係你揸住個跑車，你落場去比賽，好勝應該嘅 ，OK， 你係想贏噶嘛？但係如果因為個求勝心切而令到自己亡命去駕駛嘅話咧，分分鐘就車毀人亡，就得不償失嘅。喺我哋追求目標同埋理想之中咧，當然啦，即係我哋可以好有熱情，我哋可以好有部署，好用心全力去做嘅。我哋只不過人要第一樣嘢知道，就係我哋喺宇宙之中嘅渺小啦。即係喺打拼嘅過程入邊，我哋面對一樣嘢係最多嘅，叫做變數。即係所謂人算不如天算。有陣時我哋好有情，好有熱情，我哋好用心做，我哋好有計劃，但係落到去嘅時候，市場有好多變化，有好多環境因素。有陣時我分分鐘講唔出點解，就係點咧？最後就天氣不似預期。喺現實有經歷嘅人都知道，你追求嘅成就越大，你面對嘅變數同埋挫折就越多嘅。有啲朋友有陣時，當佢行過一定數目嘅挫折，就會構成咗一種無力感，而無力感再累積上去，就會構成咗自責感，即係會係咪覺得我自己做得好差呢？係咪我唔夠勤力呢？係咪我好冇用呢？係咪我好軟弱呢？於是佢由於受住呢一啲嘅咒詛喺後邊係咁鞭策佢嘅話咧，令到佢唔敢休息，令到佢即係不停咁樣係死爬爛砌，哪怕佢個人其實已經好疲累啊，好鬱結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好焦慮啊，但係佢就繼續係咁死砌，但係其實咁樣就構成咗個惡性循環，越努力就越見鬼，越見鬼就越覺得自己係做得唔掂嘅話咧，最後咧分分鐘就叫冧計啦，即係成個波箱都壞埋嘅時候咧，咁最後就即係好得不償失，而由一個激情一路捱，最後變成咗焦慮或者抑鬱嘅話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危險同埋可惜嘅。世界就係咁嘅，講句難聽啲，跟紅頂白，你永遠教同埋學嘅都係點樣贏啊嘛。而當你有啲潛質，人哋又對你有啲期望，跟住你自己好似有啲 potential 嘅話，大把人圍住你身邊啦。我係你得嘅，你梗係想啦，全力去做啦，有乜理由做唔到啊？又你得你有乜可能唔得啊？係咁就拱你上去，但係當自己一個人面對一啲嘅挫折同埋失落嗰陣，係極少，甚至可能係冇人會同你一齊走過幽谷嘅。如果當身邊嘅人都唔能夠理解你，唔理會你，而你自己面對挫折有失落咁，即係話等於你跌落去嗰陣，你身邊冇人伸隻手去扶你嘅時候，如果連自己都唔能夠接住自己嘅話，咁係咪最後跌到粉身碎骨咧？所以人生除咗學點樣贏，更加要學習係點樣面對所謂嘅輸或者中間階段性嘅唔成功嘅，係咪？咁我所以話做人又好，做生意又好咧，要陰陽調和。陽嗰 part 講咗好多噶啦，譬如話有啲乜嘢嘅理想啊、目標啊、熱情啊、方法啊、正能量啊，呢個係從來被標榜亦都擺喺台面嘅嘢。不論你去睇 YouTube 又好，你去睇成功又好，你去聽培訓又好，聽一啲激勵演說都好，已經聽到漏噶啦嘛。但係實際更加係被忽略嘅係陰嗰 part，即係隱藏嗰 part。就係當你面對一啲嘅挫折困難嗰陣，你能唔能夠有一份冷靜沉着，能唔能夠去沉澱，去調適你自己嘅狀態，去整理翻好自己成個運作嘅模式，去了解自己，自我接納，呢個先至係更大嘅課題。贏嗰陣使乜你去諗啫？真正去諗嘅係，如果我面對一啲自責或者挫折嘅時候，你識唔識得同自己和好啊？呢個係一行禪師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啦，係咪？第一，你會唔會係活咗喺人哋嘅期望同眼光之中呢？定係你釐清翻你自己嘅初心呢？你係建基於睇剎那嘅成績去決定你自己嘅價值呢？定係認清翻你自己，其實你嘅初心係乜嘢？你識嘅啲乜嘢？你做過啲乜嘢嘢呢？除咗你在意係咪做到個 result 之餘，有冇去照顧下自己嘅身體呢？當自己嘅身體或者呢個情緒浮現咗一啲嘅狀態出嚟，其實係個天話緊俾你聽，You've got to take a note，去照顧你自己嘅，係咪更加應該做更有意義嘅嘢？就係好好咁樣去照顧翻自己嘅身心健康呢？俾自己一啲休息嘅空間，俾自己一啲心靈嘅滋養，俾自己同一啲即係同你支持到你、輔助到你嘅人傾下偈，宣泄下自己嘅情緒，釋放下自己嘅焦慮，同人哋講下，去揾啲知心友去同你去有一啲嘅分擔分憂呢，沉靜落嚟，去真係了解下成件事而家嘅狀態點樣，邊啲係你
你控制唔到，邊啲其實你係全力以赴，釐清翻你自己有個乜嘢嘅期望，好好咁樣去認清狀態，接納自己，揾啱定位，重新起步呢。嗱，呢一啲照顧往往比死爬爛砌更加重要。做人、做事、做生意永遠係最後嘅。只一個人你嘅心智狀態認知搞唔掂，做事就人衰行路打倒褪，咁個生意點會好呢？人生最大嘅課題唔係外邊有啲咩嘅技巧工具方法幫你做生意，而係點樣令到自己去持盈保泰，去令到自己有個好嘅認知、好嘅狀態。誰笑到最後，誰先係贏家。所以唔好俾剎那嘅成敗得失，或者你而家感覺到嘅狀態去左右你嘅下一步，好咁樣去接住同埋照顧你自己。當我哋見到譬如一個小朋友嘅考試失落咗，成績唔好嘅時候，我哋會點樣去同佢去開解佢呢？當我哋見到我哋嘅團隊成員當佢有啲失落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鼓勵同支持佢呢？而更重要一個課題就係，當自己面對咗呢啲嘅衝擊跌宕嘅時候，我哋又會點樣去照顧自己呢？一個淨係掛住照顧人哋而唔識得照顧自己嘅人呢，其實最後嘅下場就係兩個受害者啫嘛。如果我哋淨係流於一路係咁揾啲成功嘅技巧啊、策略啊、方法啊，同埋我哋只係喺度吹捧緊、標榜緊正能量嘅成功啊、拼搏嘅話呢，其實我哋嘅人生係缺咗一忽嘅。而喺人生之中，我哋更加要關顧嘅就係面對一個挫折同埋失落嘅自己，識得自我照顧、自我去接納、自我去安慰、自我去調整呢，呢個先至係令到一個人可以行得更遠、更加大嘅一個課題。有幾大嘅動力，亦往往有幾大嘅壓力。當你感覺到焦慮、失落，想去有一個自責或者放棄自己嘅時候，希望我今日呢一個嘅分享呢，能夠為你帶來少少嘅感悟同埋啟發。I'm not trying to comment 一啲嘢，但係更加重要，我係希望俾到你一啲嘅支持，俾到一啲嘅鼓勵，令到你呢去懂得你照顧自己。只要一個人狀態好、出心好、行嘅道路係正確同埋持續去成長嘅話呢，機會、機遇、可能性呢係永遠喺前面等緊你嘅。所以呢，唔好太過在意於剎那之間嘅成敗得失，亦都唔好呢俾自己呢喺一刻貿然咁樣倒下去。因為呢個分享呢，希望俾到你一啲鼓勵同埋支持。跟住落嚟嘅時間，不論係5個星期又好，5個月又好，5年都好呢，大家好好活着，順勢而為呢，先至係人生嘅王道。咁大家一齊共勉之。